爸天父，多謝你，呢個教會係你嘅，呢個教會唔係我哋，係你㗎。阿爸天父，你祝福咗我哋好多。我哋知道唔係靠我哋能力，係靠我哋每一個嘅祈禱。OK， 我哋係要日日祈禱，日日有一個目標，俾我哋一個睇到呢個現象，發夢到你嘅旨意，同埋睇到你同感受到你嘅帶領。阿爸天父，奉耶穌基督嘅名 ，Amen。Amen。Amen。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好似好容易振東啊、YMCA 啊，又講金馬倫，實際好多係有代價啊！代價就係要日日祈禱。所以我好開心 ，Covid 到而家4年啦，我哋仲係祈禱，開始咗呢個祈禱會，英文堂嘅祈禱會。神奇就係呢個英文堂祈禱會唔係我哋英文堂嘅人多嘅啫嘛，係外人多啊！我哋未必英文堂4、5個、5、6個日日嚟祈禱，出邊咧超過多起上嚟，我哋有時20幾個朝頭早祈禱嘅，大多數係外邊人嚟㗎，不少啊，有新加坡，有沙拉哇，有 Penang， 有 KL，OK， 有一擺有個非洲牧師都嚟埋，OK， 所以好神奇嘅係祈禱。自從我哋開始祈禱，我哋舊年1月24號祈禱到而家，日日祈禱7點半到8點，冇停過，真係唔同咗。我自己嘅靈命生命都唔同咗，兩個睇到好多進步。英文堂 especially 又有進步，中文堂你哋都有增加，所以我哋有祈禱，我哋包埋中文堂嘅嚇，我哋冇分咗你哋嚇，冇話忘記你哋嘅。所以我變咗我同你講嘅代價就係祈禱。另外變你嘅家庭有咩痛苦，有咩苦衷係要祈禱嘅啫。如果我哋偷懶咧，冇得救，係一個辦法嚇。你以為祈禱容易啊？我叫你祈禱半個鐘，邊個得？咁好，日日半個鐘最少，邊個得？日日啊，即係你一定要決定，我一定要祈禱半個鐘。所以我叫佩兒讀出嚟嗰個 Tabernacle Prayer 嗰個佢讀好快，佢20幾分鐘啫。我讀咧35分鐘，所以你淨係祈禱嗰個，你聽都要35分鐘。你日日要祈禱，咁樣我肯定咧，如果你祈禱嗰個祈禱咧，你嘅靈命一定會改嘅，因為係呢個祈禱係教你點樣清潔自己嘅內邊嗰啲污穢嘢、嗰啲唔好嘅嘢。好多時候嗰啲污穢嘢隔咗我哋啲福啊，隔咗我哋啲祝福同埋我哋嗰啲突破啊。所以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知道係要靠聖靈嘅。除咗靠聖靈，聖靈帶領。如果我起一個教會係需要咩啊？錢，啱冇？冇錢有呢個教會咩 ？OK， 如果我哋冇買起呢個教會，我哋俾人家掟走咗咯。因為個屋主我哋買啊，我哋唔會喺度，一定要有錢。所以咧有信心，跟住神會俾我哋揾錢嚟祝福佢嘅國度。OK， 所以錢係好重要嘅。我唔會講錢係唔重要。好多離婚係60%以上係為咗錢嘅問題。好多人唔開心嗌交都係錢嘅問題，啱冇 ？OK。所以有時我哋講一部錢講同學識嘅時候，就嗌交為咗，哎呀你又咁嘥做咩啲咩，做咩又整爛咗又咩，話咩都係錢。所以有一日佢講一句話好嘢嘅就係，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唔係問題。我講你講嚇，大不我打爛嘢，你唔好賴我嚇。你唔好鬧我嚇。你冇為咗呢啲嘢咁樣又鬧我老公嚇。嗱睇到嗰種嘢，仲鬧老公嚟捉老公嚟鬧，好坦白係真嘅。好多時候將我爸爸講翻轉頭，大家講翻轉頭，所以有個解決問題咗。錢解決得嘅問題不是問題，講大聲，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唔係問題。OK。所以咧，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我哋自己嘅問題。如果我哋全部有嘅係歸主嘅，你嘅車撞 lift 咗啊，個問題係邊個㗎？你㗎？上帝嘅問題嚟㗎。上帝會俾錢你嚟搞掂嗰樣嘢，啱冇？我哋以為自己嘅問題，講到自己幾慘，死啦又冇錢補車啦，點樣咧？
點樣咧？點樣咧？你都冇停息祈禱，交俾個問題俾上帝，自己攞嚟咩嘅？攞嚟受苦啱冇？因為我哋思想冇改革，仲係一啲舊約嘅思想、世界嘅思想，乜嘢都係揦住自己攞苦嚟辛。你真係要交晒俾上帝，上帝會幫你解決㗎。所以有時我老婆講：我話你好命啊，可呢啲嘢。我講我唔係講淨係好命，我識揾我嘅救主，我識揾嗰個解決我嘅問題嘅人。OK 嘅神唔係靠我自己嘅，所以我係好容易過日子。OK， 所以好開心過日子。我有一個侄仔講：阿叔，我想跟你咁樣嘅方式嘅生命啊，我可以跟你學師冇啊？嗰時我講：我要俾錢你冇㗎？要㗎，阿叔，我唔愛啦。你應該俾錢我，你要學我要功夫喎。所以我講 no。所以之時佢雖然冇咩翻冇咩翻教會咩嘅，不過佢哋睇到我嘅生命係好豐盛嘅生命，同埋好開心嘅生命。所以咧變咗我哋咁多個兄弟，我真係多謝上帝，我係最有福嘅。OK， 雖然我唔係最聰明。OK。不過咧，上帝真係祝福我，祝福埋我啲仔女，我個孫 ，OK 睇得到嘅。所以我哋係信主嘅係唔同嘅。你嘅問題就係邊個嘅問題？講上帝嘅問題，一齊講。我嘅問題係上帝嘅問題，唔係你嘅問題，唔係我嘅問題。記住呢點。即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咧，就係對金錢嘅態度啊。金錢嘅態度。你準備好要蒙福了嗎？所以你準備好未啊？好多時候上帝講我哋應該有豐盛嘅生命，應該冇缺乏，啱冇啊？咪做咩我仲係咁慘嘅咧？仲有缺乏咧？做咩冇一個豐盛嘅生命咧？問題喺邊個身上啊？係喺我哋呢度，我哋嘅思想嘅嘅思想嘅問題，我哋嘅態度嘅問題，唔係神唔可以祝福我哋。神係好想祝福我哋嘅，一樣我同我仔女講，我好想祝福你。不過如果我睇到你嘅態度行為唔啱，我做老豆會俾我啲身家多啲俾你冇啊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啲奶 handbrake 啦，啱冇啊？係咪？哎呀，唔好搞笑，俾咗佢咪冇晒，所以我唔會俾你多，我會俾你少少釣魚咁樣啊，釣下先，等你乖一啲就俾你多啲，攰咧又攞縮沙咯，係咪？所以我有時係我哋嘅問題嘅態度，我哋嘅態度對神嘅問題。所以呢啲咁樣嘅分享，我本來講我分唔分享咧？一啲牧師講：哇，你 preach prosperity gospel。一啲牧師好反對嗰啲教會嗰啲牧師講啊發達啊，講金錢啊。你講金錢講發達，咪好似世界一樣啱冇？我哋要現實啲，冇錢嗰支歌點樣講啊？乾水乜都和，借錢係最折墮，啱冇？所以我哋啊，聖經講，詩篇講係定係，我未睇過啊！後生嘅到老㗎，係俾人哋拋棄嘅，同埋啊要去乞食㗎。如果你正式係信徒啊，係你人唔應該有缺乏，你唔應該會冇人要，唔應該會乞食。OK， 我阿姐啊，雖然佢係信徒啊，但係佢好差㗎，金錢上唔識點樣管理㗎，好差嘅管家，佢睇錢好淺差㗎，好扮咧借我錢嚟俾人嘅，好扮咧用我嘅錢嚟買翻嘢俾翻我。我阿姐墮落啦，我俾你幾千蚊係俾你生活㗎，唔係俾你買翻啲唔聽使啲作嗰啲激啊，又唔知咩賣俾我，我又冇咩食㗎。我講你又有甜料，你又食，你又俾我啱，我又做埋甜料，有冇搞錯啊？唔該你冇啦，喂好大方嘅，去到邊講我買叫我買去到個老人院，阿姐你食得咁多咩？唔該你派俾呢個啦，派俾呢個啦，哇你哋好板拉嗬，攞我個錢嚟做大方啊，係咪？不。雖然佢係咁樣冇咩負責任啊，但上帝派到我做呢個細佬嘅，因為係帶我信主嘅啫嘛，所以我都好感激，所以我咪要讓到佢返天家咯。所以嗰日去返天家，大家都釋放咯。
所以你睇我哋呢個追思會啊，冇人喊噶。我冇喊過，我唔知幾開心，佢又好開心。我睇到我姐喺天堂講：我得到釋放啦，得到釋放啦，得到釋放。我仲更加得到釋放，因為唔使個個月俾幾千蚊嚟養佢，同埋有時佢啲要求好難頂啊！我真係講上帝，我係好在上帝改變我個心，最後幾個月改變我心，我態度對佢。總之咧，阿姐你愛乜嘢都冇想講，錢不是問題，因為我睇開咗。舊排我錢又要我出力啊，有時我懶我講順姐你幫我搞掂佢，順姐真係好嘅，我哋契媽嚟嘅。順姐成日幫我搞掂佢嘅，我好懶啊，唔該你幫我搞掂我姐，我頂唔住啊，佢我又唔知點樣講。順姐好有愛心嘅，所以順姐真係冇得頂嘅。我褲穿窿都係補㗎，呢個秘訣嚟嘅。OK， 所以咧有時Pastor Chris講，哇，順姐係你咩人啊？我係當起我個契媽我。OK， 所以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睇得錢開啦，你睇到錢係一個牧師講，錢係乜嘢？錢係一張紙啫嘛，做咩咁大喎？整到咁嚴重喎？你要睇開啲。哇！自從我聽咗嗰個分析，我講係喎，錢係一個垃圾啫嘛，當佢係垃圾。呢個錢啲唔係我嘅，係上帝噶嘛。我哋係要做好管家啫，我哋一爭係做好管家啫。OK， 所以咧有陣間我俾啲刺激你睇啊。OK next。所以而家個問題係你愛唔愛做一個百萬富翁咧？個個啲愛咯，嗬。所以我個願望，我而家咁呢個72歲咯，我個未返天家之前咧，我係想訓練嗰啲後生嘅，嗰啲後生啊 ，Michelle Wong 啊、Lydia 嗰啲啊，係去教佢哋點樣去發達嘅。因為如果我死咗，係呢世嚟發達，繼續傳福音啊，嗬，係咪？所以我好希望佢哋肯學㗎。不過 sad to say， 冇人偷，冇人要，冇人愛聽，我冇變啦。所以有時教外人咯，人哋唔愛聽，咪教外人咯。好，所以好在咧一度好，時筒啊讀會計，秀容嘅女又係讀會計，畢業咗做會計師。OK， Lisa Michelle Wong 係讀嗰個咩entrepreneurship 啊，叫咩啊？英文我唔記得咗啊，事業家啊，唔係生意啊，做生意嘅。所以好多我哋訓練到呢班咧，跟住我聽到Amanda想讀會計喎。哇！我幾開心啊！慘過係我讀啊！我話明得你讀會計啱噶啦。另外，因為如果你讀會計，就算你去改行，你唔會嘥咗。因為會計咧教你做經濟點樣做一個好嘅管家嘅金錢嘅。所以你做咩工做咩生意，我哋生命上咧，我哋一定要識點樣去用我哋啲錢，要投資啊，要班喺用我哋嘅錢嘛，啱冇？咁樣你應該做一個好嘅管家嘛。所以我好開心咗，而家阿伊恩嚇，我老婆我哋嘅契女又就嚟做會計師，仲爭3張字啫。我就最開心係伊恩，因為我可以講唔知6-8年前係咁樣啊，佢係9科係唔知肥咗3-4科嘅，英文係其中一科，最叻係唔知 pass 過1-2次50分啱啱合格，佢講。所以考到咗，佢考試嘅時候，我好緊張嘅。慘過係我考試，你考到冇啊？你點樣啊？你講嗰個 test 啊 verbal test 搞得掂啊？考到咗啦！哇，好似神蹟奇事咁樣啊！我講 ，OK， 而家到咗會計就嚟做會計師喎，係咪發夢啲諗到？舊跛啊，考到又冇相干，我媽講唔考到又不有問題喎，盡量而為喎，因為佢媽又唔打又唔鬧又唔咩嘅喎，唔緊張啊。所以我爸爸講係啊，你睇到呢個垃圾佬行過冇意啊？又可能呢啲係呢個工，唔係咧，你係做 sales 嘅喺嗰度 K 住啊，攞個1500蚊一個月，捱到你死咧咁樣啊，係咪？擺靚嘢喺嗰度，係，所以冇啊。所以我講，你一定要有價值。如果你有一個人有價值咧，人會睇起你嘅，咁你又可以揀人，人又可以揀你嘅。不過你可以揀人多啲，因為你知道你係有價值嘛。所以話有個姊妹講，我嫁咗個有錢嘅老公咪得咯。我話你以為得啊？個老公死鬼咗咧，剩翻3個契俾你湊咧，掂唔掂？
梗係唔掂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你都冇能力，又冇準備，又冇咩啲唔識，你靠老公啊，係咪？所以咧，白西基講要買現梳啊嘛。OK， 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，我做百萬富翁係實在係好容易嘅，而家嘅世界 ，especially 而家嘅世界，你唔好以為難。邊個諗到好難嘅先？如果咁大手冚唪唥諗到好難咯，係咪？嗱，如果有咁嘅思想，有成功冇咧？你頭一樣你諗嘅思想係我啲做唔到百萬富翁，冇諗過。即係你冇諗過嘅嘢，你一定會做到嘅啫嘛，明白冇啊？你冇一個目標啊嘛，人冇目標就蒙查查噶嘛。OK， 所以你做咩你一定有一個目標，係好容易嘅。啱啱我 show 你，我唔係講大話嘅。Next， 所以如果我做一個咩啊？如果我做一個百萬富翁咧，我哋一定要有啲好嘅態度啊！嗬，我哋要有一啲好嘅習慣啊。第一，我哋要一個我哋英文講下 consistent saving and investment， 即是我哋要有一個規律嘅儲蓄與投資。我哋一定要儲錢嘅。我後生嘅時候，我得175蚊嘅工錢，150蚊攞翻嚟，一日5蚊，食咗就冇咗。邊度有得慳儲錢啊？邊度有得投資啊？不過咧，好在咧嗰時我有俾公積金，啱冇？抽咗11%先，老細俾12%先，有23%先。So at least 個月我有23%先嚟儲錢喺公積金。公積金係好嘅㗎，馬來西亞個公積金係真係數一數二㗎。加拿大嗰個係垃圾㗎，同你講，佢哋呃錢嘅嗰啲唔係公積金，唔係幫你儲錢嘅，係幫你掠錢嘅。所以好多國家好睇唔好食嘅。馬來西亞實在係好好嘅。OK， 第二個態度係咩咧？我哋有一個創業家嘅精神啊，同呢個生意嘅精神。所以咧，做生意嘅多數發達快過打工㗎，啱冇？我哋咁多做生意嘅，玉玲啊、CK 啊，即係 Free Wong 啊 ，OK， 仲有其他做生意係冒險多啲 ，OK， 不過咧係最快成功發達嘅道路，失敗又係好危險嘅。所以咧，我唔敢做老細，我甘願打工。我係揾第二樣嘅最穩陣嘅就係打工咧，就係揾嗰啲高薪嘅職業，高薪嘅職業例會計啊。醫學啊、舊擺啊，同埋嗰啲技學啊，而家係 Internet IT 咯，啱冇？而家係 AI 咯，所以啲後生講我讀 Internet， 我讀 IT， 我讀 AI，very good， 因為將來係全部 AI 世界嘅。不過會計師啲唔會輸到，因為佢哋做咗個生意，我哋要計數，所以咧幾時做會計師啲好嘅。如果我今日生出嚟，有人會記錄波央生出嚟咯。我死嘅時候有人有記錄，波央死鬼咗，係咪要有會計師啊？係咪？所以我講你一定要讀經濟，要學會計經濟上嘅知識啊！第四咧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要有一個需要一個產生被動嘅收入。咩叫做產生被動嘅收入咧？我哋要識投資，即是我要投資喺未必要一有女啊去買股票啊。放落嗰個 safety bank 啊，safety 戶放落定期嘅嗰啲定期嘅而家好差㗎。我而家放喺 Boost Bank 係唔使定期嘅，3.3%，日計3.3%上網嘅，好簡單嘅。我啲錢舊擺放喺項量 bank， 有時放嗰個有利息嘅係1%，我少過0點幾%，因為嗰啲閒錢喺度放住一陣間嘛，而家我放落 Boost Bank， 佢日日俾3.3%，你唔識啊？你嚟揾我教埋你。呢個係冇嘥你啲錢，冇放落銀行嗰啲㗎，冇利息嘅錢，係咪嘥咗？我日日睇到今日我又儲到58厘，放多啲又有1蚊，我日日睇到我啲錢喺個戶口增加㗎，所以我睇翻我戶口5-6個月前，我睇翻，哇！我原來揾到咗160蚊利息咯喎！哇！舊擺等到頸啲長，一年即12蚊啊，10蚊啫，放10千可以得1蚊嘅啫，有時一個月。所以爭幾遠？所以有知識同冇知識，呢個係我仔佢個馬拉朋友教佢嘅。馬拉人仲叻過我哋，我同你講。OK， 好穩陣嘅。
但係點解係我哋有？如果我哋靠運氣啊，仲靠我哋遺產啊，係好少嘅機會，啱冇？所以呢啲咧係唔實際嘅，呢個靠運氣嘅。所以我哋要知道一啲嘢，我哋要知道點樣去行動嚟揾錢最快嘅方式。所以做生意係最危險，不過係最快嘅係。不過另外做每一樣嘢，你一定要祈禱。所以做咩我叫我做咩叫阿佩儀錄咗嗰個祈禱嘅放落我哋嘅交流站咧？邊個有睇有聽嘅？講真嘅，邊個有聽？Jenny 講有聽啊！Jenny 有聽，仲有邊個有聽？差唔多可以講大多數都冇聽嘅。呢個係牧師，我哋知道領受嘅。好多嘢我放出嚟，我唔係搞笑嘅，我係俾你哋教你哋祝福你哋嘅。所以你哋醒唔醒目係你哋一樣上帝嘅恩賜同埋恩膏同埋佢嘅咩promises 點樣講啊 ？Grace 應許啊，係嗰度我祝福我哋嘅。不過我哋偷懶又唔去尋求神嘅説話，唔去讀，唔去祈禱，賴邊個啊？賴你哋自己咯。上帝有俾晒你㗎啦，祝福嘅方法冚唪唥俾晒你哋，你自己冇去尋求啊。聽啫，我叫佩儀讀埋俾你哋係聽啫，廿幾分鐘聽啫，聽啲懶啊，賴邊個咧？冇，我唔係搞笑嘅，嗰個祝福，因為祝福咗我先分享出嚟。我日日啲盡量係好似做用呢個牧師咁樣，佢點樣頂得住有100萬嘅信徒咧？做咩咁特別嘅恩賜咧？因為佢有做佢嘅功夫噶，佢一日要祈禱5個鐘啊，5個鐘啊，小姐，唔係1個鐘半2個鐘3個鐘，5個鐘，天天揾住自己去祈禱噶。因為講我唔祈禱咧，我就死梗啊！就係因為我哋冇咁嘅態度，唔祈禱就唔會死梗，以為係 OK， 實在唔祈禱係死梗嘅。所以我講一個人嘅生命，我睇你啊，我問你，我睇你嘅祈禱嘅生命，我就知道你去到邊度啊！唔係誇口，係咪？坦白講，我有祈禱，我同你講，我同聖靈嘅親密，同埋我哋好清楚。聖靈嘅同在喺度，我哋好容易感受到佢嘅同在嘅，好容易嘅。不過我有個代價就係我要日日祈禱。我點樣勤奮點樣懶，我都一定要7點，盡量朝頭早啲起身嚟祈禱。OK， 7點半我哋到8點日日祈禱。所以多謝我呢班弟兄姊妹咧，日日佢今朝我晏醒咗7點8個字。落對面啦，係我嘅得力助手，又已經放咗上網，就幫我頂住先噶啦。所以上帝派起嚟幫我嘅。我哋去分享下信息啊，乜嘢啊，啲好容易解決，好多嘢好容易解決。所以我知道祈禱係好似一個我哋嘅咩氧氣啊，啱冇？如果你唔吸收氧氣係咪死梗啊？所以你要對祈禱係一個我哋嘅氧氣，我哋嘅生命。OK， 咁我知道你一定你嘅唔同嘅，你試下。所以我講你聽，如果你聽佩儀嗰個，你唔中意佩儀嗰個，你自己祈禱咗，你錄開上嚟，我自己錄開上嚟俾自己聽嘅，30幾分鐘，我攞嚟聽，變咗我唔使再讀，我眯埋眼，我就跟住祈禱，跟住我自己改變，有時嘅祈禱入邊有聖靈感動我就跟住祈禱。所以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，點樣教你哋應該聽到神嘅聖靈嘅帶領，應該會睇到神嘅異象，同埋發夢到神嘅旨意，咁樣你正會有成功。你我做咩？你要一定要有呢個睇到神嘅異象，一係聽到聖靈嘅帶領，一樣震中咁樣。你一定要睇到啲神蹟奇事，你正可以行動嘅。咁樣咧，你包咧唔會錯嘅。如果你靠自己嘅，多數完蛋啦。OK，next，OK， 嗱，我教你嘅一個做百萬富翁嘅秘訣。如果你有5000蚊入息一個月 ，OK， 你放落公積金 ，OK， 因為我哋工人會俾11%，事頭俾12%，未23%。OK， 如果個匯率係5.5%一年，如果你20年、30到35年之內咧。呢個公積金你日日個月咁樣俾你咧，你會變咗百萬富翁噶，容易冇啊？
你揾5000蚊嚟，跟住你投資23%落嗰度，你就可以做到百萬富翁啦。艱難命喎咧，5000蚊實在唔係好大 ，OK， 好容易揾到下嘅。睇你勤唔勤力，你有祈禱冇嘅啫。做到百萬富翁啊，30年到35年係最差最容易嘅方式嚟做百萬富翁嘅。OK， 我35歲移民咗去加拿大，我乜嘢公積金都攞晒，我屋企買晒，車買晒。跟住我講，如果我喺加拿大失敗，我點樣呢？1年後我未翻嚟再開始過咯。因為我同我老婆都係會計師，好容易揾到工嘅，係咪？所以我臨我退休55歲，我啲又攞翻成，我記得啲又攞翻成600幾千。雖然我因為攞開百幾千之前嘛，如果我冇攞，我會超過100萬嘅，即係冇55歲啫。所以我講好容易去做一個百萬富翁，冇諗到咁艱難，因為你冇睇嗰啲數，你冇去計數，你唔知你蒙查查咯。原來做百萬咁容易㗎，唔係好艱難，仲有好多方式嘅。呢個我俾咗一個實際嘅表你嚟睇啫。OK next。嗱，如果我退休一個月我係5000蚊 ，OK， 一個月我係5000蚊，一年我係6萬蚊，啱冇？我要儲幾多錢？我退休之前，我退休儲幾多錢，我淨得到5000蚊一個月咧嘅使用咧。如果你計嚟，如果你嘅董獎嘅咩 inflation 啊 ，inflation 係3%啊，董獎啊，通脹 通脹嘅機率係3%。如果你嘅匯率係5%，如果你生活得多20年啊，呢些我55歲退休，我生活到75歲，我要20年嘅，我要一個月要5000蚊，我要儲到幾多呢？我55歲嘅時候退休，我哋要需要1.58萬。OK， 如果你儲到1.58萬，你55歲退休嘅時候，你就可以使到5000蚊一個月啦。嗱，呢啲冚唪唥要計劃㗎，你哋冇蒙查查嚟做人啊！淨係靠仔女啊，而家靠唔住㗎，靠上帝係最實際啊！我爸爸同我啲仔女講，我唔可以靠你哋㗎，未必你哋靠我就差唔多。OK， 因為我覺得我係靠上帝嘅，所以呢啲咧你一定要做一個 plan， 一個 target， 係要儲幾多錢，另外退休你淨退休，咁你有幾多女你需要？5000蚊唔係好多㗎，如果遲啲咗20年後5000蚊唔夠啊，未必要1萬蚊㗎啦，知嘛 ？OK， 所以我有計咗㗎，我要幾多錢？所以我係咁樣，我係計劃，不過計劃係咪成立㗎？有時我哋人算不如天算咯，未必得到嘅喎。不過咧，神會安排嘅。如果你就真神，我今日講我退休嘅時候咧，我都係我哋有間屋，最叻係有間屋值得成700千嘅嗰陣時 ，OK 公積金嗰度未必有100零千啫嗰時，唔係有成未必400-500千啫 ，OK， 不過咧，淨係咁樣咧，你間屋已經攞咗你7萬蚊，你得嗰40萬夠唔夠啊？唔夠啊，啱冇？因為你要錢啊，所以點樣咧？賣咗間屋咯，裏面嘅錢啊變咗個屋變咗錢咯。跟住我買一間屋，我就去要投資嚟點樣揾嗰啲被動嘅入息咯。所以點樣咧？阿威啊，做地產啊，同埋知啦。我就去買3間 condo， 就係成70萬咁樣。買3間 condo， 因為個 condo 已經有人有租嘅，又已經租開俾人嘅，所以有入息嘅。一買又有入息啊！我就賣咗個700幾千，買翻700幾千，跟住又個月收翻7000幾蚊咁樣。買4間，因為我同我女借咗一間，我女爭10幾萬嚟，大家投資 ，OK， 咁我哋投資咗，咁我賣咗我對半賺，坦白講，因為嗰陣時我睇到，喂咁平嘅呢個，知冇？咁平嘅半價喎，人哋400蚊呢個地攤200蚊，原來喺隔離係山墳啊！你買唔買啊？我理都係咁多啊，總之我知道有租入就得啦，而又平，我知道等起價，3-4年佢就起價，我就買咗3間，我就賺咗對半，揾翻70幾萬啦。呢啲係上帝安排嘅，唔係我安排啊。OK， 所以如果你真係對神忠忠耿耿啊，上帝會俾啲路啊，俾啲指你啲路俾你行噶。
嗰條路係邊樣嚟嘅咧？我一個親戚同我借開女幾萬蚊冇錢還，呃鬼咗我，同佢講有錢啲唔還，最猛憎啊！就算50蚊你都要還嘛，係咪啊？係啲唔還。不過咧係佢講我，佢個金口一講，阿叔啊嗰度啊應該買啊，咁樣啊還晒咯，超過還晒俾我，嗰幾萬佢還俾我幾多倍啊？我賺咗幾十萬啊！因為我冇同佢嘅計較啊，上帝又祝福翻我咯。所以如果人哋呃咗你咧，當係祝福 ，OK， 當係做善事，冇同佢鬥，我冇告佢，冇恰佢，冇用嘅。因為上帝呢個係問題係你又我嘅，上帝嘅問題嚟嘅，唔係我嘅問題。上帝會祝福翻我，次次我蝕咗我講，上帝你要祝翻我7倍。聖經有講噶，我祝福我7倍。所以神蹟奇事會感動咯。我係俾你知道，如果你行得正企得正嘅，上帝係俾你一個好大嘅祝福嘅。嘅 next，OK， Professor 國豪。約翰3書1章2節，親愛嘅弟兄啊，我願你凡事興盛，身體健壯，正如你嘅靈魂興盛一樣。OK，next。上帝叫我哋興盛嘛，我你發達嘛，話做咩你唔興盛，做咩你唔發達嘅咧？我哋要問自己啊，做咩咁艱難揾錢嘅咧？我又聽到嗰啲人同我講，哇！我啲細佬都有講一啲講，阿哥話而家揾錢艱難啊，好辛苦啊，經濟好辛苦。我思維都聽到經濟好辛苦，經濟好辛苦，經濟好辛苦。你嘅經濟係邊度嚟㗎？呢個世界嘅經濟，即係話天國嘅經濟咧？我唔會講呢啲説話嘅。經濟係好容易嘅，喺神嘅角度。即係第一，你要改變你嘅思想。又冇乜你等保辛苦艱難，你仲會去做冇啊？我叫仔去讀書啦，讀碩士啊，唔愛啦，又咁多時間，我又唔知會唔會揾到好嘅工，又唔知有唔有前途，有咩？你都未讀過，你都未試過，你點知係好唔好咧？啱冇？我講你去啦，你又唔使出錢，老豆出錢俾有問題，你啲唔愛。舊陣我想讀碩士啊，食碩士又有啦，碩士又冇啦，冇錢啊！真係啊，補習啊，你發夢啦我去大學啊，發多啲夢啊仲 OK， 咩都要靠自己。所以我講啊，好多係我哋自己嘅態度嘅。OK，next。所以如果你愛真係得到興盛嘅生命，同有一個繁華嘅生命，你一定要有啲好嘅態度。第一個咧就係咩咧？要服從。OK， 第一個你要服從。我國豪讀出嚟啊！完全順服、謙卑同埋敬畏主。呢個完全順服、敬畏同有咩話？謙卑。要對主忠心耿耿啊！要敬畏神。如果你冇呢個態度咧，你 fail 緊。頭一步你唔使去噶啦，過唔得呢關，你冇去第二關啦，浪費你時間。你祈禱啊，做咩都冇用啊！如果我哋讀聖經啊，冇一個完全順服佢，讀聖經你要做跟住佢嘅旨意行動嘅咧，你讀聖經冇用噶，入唔到噶，得個廢字啊！就算入到係得，你係得聰明智慧，之後冇祝福噶，冇嗰個恩典恩膏嘅恩賜噶，冇噶。OK， 一定要敬畏神，一定要驚神。OK， 一定要敬畏神，唔敢做錯。OK， 因為你知道一做錯咧，自己嘅全部嘅生命都唔開心噶啦。Next， 好管家精神，謙勤同埋有計劃。箴言21章5節教導我哋要仔細嘅計劃同埋預算，會帶嚟豐盛嘅收益；而倉促行事咧，就會導致貧窮。我哋一定要一個咩啊？好嘅管家，一個好嘅管理嘅，知冇？如果我哋唔做好嘅管理咧，我有10萬蚊，我要揾一個人嚟幫我管理嘅。我揀邊個咧？你哋咁多個之中，揀邊個咧？我一定要知道呢個係咪靠得住噶？我知道如果我啲女俾神姐咧，我好靠得住佢嘅，佢唔會呃我嘅。OK， 因為我識佢咁多10年，佢又忠心耿耿，嗰啲數啊搞得好清楚。OK，
因為你係好管理，所以我可以信心。如果我唔認識你，你又唔係好管理，你咁呢乸嘅，邊個敢俾你啊？啱冇？所以有時你講，你有咩咁特別啊？你做工打工有咩咁特別啊？我之前幫我哋幫人哋打工，一係我哋做軍師啊，我啲同學我嚇死講，我講嗱都我唔理你哋幾有錢啊，我講如果係我嘅錢，我一定唔會用呢個錢嚟咁樣嚟浪費嚟做呢個使呢個錢嘅，明明係冇得贏嘅輸緊嘅，你都愛做。不過我知道你我講，因為你係咁樣嘅，你愛輸女唔愛輸面嘅，我講輸女唔愛咩冇面嘅。所以變咗又失敗啦，真係蝕咗200萬咯，就咁樣啦，唔聽講啦，因為我咁講佢講，你唔聽講，不過你中意嘅我知道，輸緊嘅我同你講，我已經 check 咗係輸緊嘅，係真係輸緊。OK， 所以一定要咧有個計劃書，可以一個做好管理，一定要勤力，一個一定要有計劃書。我得150蚊嘅時候，我朝頭早4角，下晝嗰餐溝半。夜晚嗰餐2溝半，4溝半冇咗，得5角剩。5角剩係攞嚟搭巴士啊，有咩意外嘅啫？一食過籠咧，早餐食多咗咧，晏餐就飲茶咯，飲個 B 啦，喺 office 所食少啲咯。一定要計劃書噶嘛，因為係咁多呢，係咁多呢嘛。所以冇使過籠，冇咁樣嘅錢就冇使。有錢你就可以使多啲，冇錢你就慳住使。OK， 第3。信靠神並且要尋求神嘅賜福。箴言10章22節係強調真正嘅財富來自神嘅祝福，並且唔加上憂慮。真嘅祝福係冇憂慮嘅，冇帶嚟憂慮嘅。不過有時我同神講，我儲咗80億，你鬧到我劇咁樣點搞啊？做咩好似唔係幾啱嘅？呢啲唔係嘅，呢啲係因為有時咧神派你咧嚟磨練我原來。OK， 因為我哋自己有好多弱點嘅，所以唔好以為咧有時咧要諗下呢個啲係祝福嘅，有時磨練我哋嘅痛苦之中，啲係祝福嚟嘅啫嘛。OK， 佢呢個磨練嘅祝福嗰啲受苦咧、痛苦咧，係攞嚟俾我哋有多啲祝福嘅，所以你要明白。OK， 所以咧正式我認識到真嘅神嘅祝福，我哋要睇開神做緊乜嘢喺我哋身上。上帝成時都係磨練緊我哋嘅，而家呢個時刻都係上帝聖靈同你哋傾緊偈嘅，你哋心裏有數噶，乜嘢係啱聽，咩唔啱聽 ？OK， 呢個係釘到你嗰個弱點冇嘅，上帝要用啲説話嘅。OK，next，知足常樂，遠離貪婪。希伯來書13章5節警戒我哋冇貪愛錢財，係要以自己所有嘅為知足。我哋要識得滿足咯，冇貪污咯，冇用不擇手段去揾錢咯。OK，next，慷慨施予，箴言3章9至10節，鼓勵我哋以財物嚟到去尊榮耶和華。神應許以豐盛嘅回報我哋。我哋一個慷慨嘅態度，一個大方嘅態度，一個肯俾人。嗰日有一個孟加拉嚟炸低呢度啊，講俾人家篤傷咗啊，一味喺度喊啊，我攞女啊，咩啊，又講做咩你唔翻去你國家啊？你講咩又冇嘢，又冇人幫你，佢幫好笨喺做戲。今年唔可以煩咁多，我就俾咗幾十蚊佢咯，係咁樣叫佢，即是 OK 啦嚇。跟住Mr. Wee 講。呢個係騙子嚟㗎，麥都架真係笑佢都係咁樣黑㗎，好笨喺做戲啊，做戲到喊到一流啊，真係要俾佢獎啊，真係。咁我講，就算係呃咗我啦，我心裏都有數嘅，呃咗我都冇想講，我當係施捨俾佢。OK，咪聖經講，有可能佢係天使咧，你點知啊？係咪？所以俾冇相干嘅，你又俾得起嘛？第一，第二，如果真係有咁嘅需要，俾佢咯。有時佢呃咗咪算咯。有好多個呃過我㗎，呢度講借。我哋唔識佢㗎，有時心軟啊，俾咗佢借咗佢算咯。不過當係祝福，當係 bless 佢。OK， 因為要錢要使得開心，開心錢去咩錢翻嚟啊？開心錢會翻嚟咯。而家你使錢嘅當係牛車輪咁大嘅，好唔願意嘅。食你一餐啊，我啲嘔電啊，係咪？食咗就先講話食咗你啲，逼住你請我。OK，
去開心錢去，個秘訣就係開心錢會翻嚟，好容易嘅，你就 enjoy life。如果你斤斤計較，舊品我斤斤計較啊，咩都要減，因為我阿媽教慣嘛，咩都要慳嘛減嘛嚇，唔使上當話買貴咗，人哋講，哎呀做咩你買咁貴㗎？而家你講我買咁貴，我會講第一，我唔係講我係上當嘅，我嘅心態係我要祝福嗰個人，所以我唔可以計較，我係好開心願意。我明知呢個菜係2蚊嘅，可以賣4蚊，俾佢祝福佢。OK， 我當係祝福，變咗我態度唔同咗啊！我唔會斤斤計較，變咗我係咪好開心使個錢？我都預備攞錢嚟俾人㗎啦，所以日日我要諗住。有個日本仔講，佢日日攞一處女係派㗎，犀利冇？佢係後生派路去，佢好多啊！佢唔係信主嘅，佢派㗎，開心錢啊！我講係好嘢喎，呢招我都要學下。所以冇以為好嘅嘢我哋要學，所以我而家去學佢又要派。Next slide。OK， 如果你愛一個豐盛興盛嘅生命咧，就係有9樣嘢你唔可以做嘅。第一，你唔可以浪費錢 ，OK， 唔可以浪費錢，唔可以浪費同埋我哋唔可以浪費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唔可以浪費係時間，時間一過咗仲有得揾翻嚟嘛？未有咯，啱冇？不過上帝都好好嘅，我做咗佢俾我長命一啲，係咪加翻啲時間俾我咯？明白冇啊？所以如果有時係咪上帝會做嘅嘢，我哋做唔到諗唔到嘅，冇浪費時間。好似如果我係一出嚟讀完書，大學唔得啦，考嗰啲成績又唔靚咯，做咩咧？揾工又唔識揾。話上帝好好，派我朋友個姐講：波央嚟，我做會計師冇嚇，會計師我唔識，我讀科學㗎，我邊度識經濟都冇讀過，冇法子啦。幾多女啊？175嚇，我讀開11號位定175，值得600蚊喎，政府俾做馬打，唔識去揾點樣去入馬打幾蠢啊？仲冇變咯，做開會計師175蚊就去做咯。我講嗰陣時咧，成績係10年正話考到一個會計師嚇，10年得一個，哇咁危險嘅，你做唔做啊？冇法子啦，冇法子，死路一條啊！又冇女去大學做咯。不過我決心，我講我一定要考到，我唔理你點辛苦。不過啲好辛苦，我捱咗13年正考到，肥咗7次啊，第8次正 pass。OK。如果我知道，如果我唔 pass， 我就係俾窮惡捆綁啊，成世。所以我死都要。不過最後嗰幾年，我係信咗主，變咗上帝俾我信心，同埋俾個恩賜同恩典我。一考到咗，成天都光晒。OK， 所以上帝係好好嘅。所以冇浪費錢，冇浪費時間。所以後生我講冇浪費時間，要去讀書，學一啲樣嘢，學一啲新嘢，試咗錯開考做唔到你做嘅嘢，失敗咗，冇相干，執起自己再嚟試。好似嗰位嗰個安學燒分享嘅都冇，70幾歲先正成功嘅都冇，Kentucky Fried Chicken 70幾歲啊！我哋好多啲70幾歲啊，預備死啊，等死咗，啱冇？睇到啲已經謝晒咯。我72歲，好彩仲未謝。OK。仲係有咁嘅魄力嚟做咩咧？教下一代點樣發達，繼續做神嘅工作。OK， 我教你發達係做神嘅工作，唔係為咗你自己啊。不過覺得你都會得到福利，會得到神嘅祝福嘅。第二咧，你冇相信，淨係信人子，冇丟開我哋自己對神嘅信仰，一定要靠神嘅。你一靠神咧，好多嘢好容易過得骨嘅。所以羅馬書12章係講，我哋一定要改變我哋嘅思想。如果呢個思想，我日日都改變緊個思想㗎。我諗個方法講，呢個係世界嘅方法。神嘅方法係咩？祈禱，等候神，等佢嘅現象，等佢嘅神蹟。OK， 等發夢到佢，睇到異象，同埋俾佢帶領到我，聽神聖靈嘅帶領。我係做靈界嘅方法，唔係容易啊！先係聽唔到㗎。
唔好以為我好叻啊！我有時聽到有時聽唔到嘅都係。不過我越祈禱多，越等候神多啲，我越嚟越清楚，越嚟越知道入邊心嘅靈會知道做唔做呢件事啊！啊，有平安，有喜樂，有一個信心可以做啦。OK，next。第三，冇愛錢財，冇不擇手段嚟揾錢嚟貪污，嗰個係唔啱嘅。第四，OK，你冇以為金錢咧可以滿足一切嘅，因為我哋睇到好多人咧好有錢，我個舊老細有5個老婆，唔知幾多個妾侍，有廿幾個仔女，佢同我講。我有2個 football team 差唔多，不過咧唔和諧嘅，個個打仗嘅。呢個就搶身家，嗰個就搶身家，你好，佢咪好歡喜嘅，佢好有錢係，億萬富翁，不過唔係開心嘅。Next， 第5冇偷懶，冇懶惰，記得千祈唔好懶惰，因為懶惰係咩啊？聖經講懶惰係咩啊？懶惰係邪惡啊 ，is evil wicked 啊，所以冇懶惰。如果你係懶惰咧，聖經神講你係邪惡，唔係講你做咩，你係懶惰已經做邪惡咗個工作咗咯。第6咧係咩啊？冇擔憂，冇有懼怕 ，OK， 同埋冇有一個懷疑嘅心，一定要有信心 ，OK， 記得。如果我哋成時憂愁，聽日食咩啊？今日食咩啊？又冇錢啊？又咩？點搞啊？冇錢咪禁食祈禱咯。有咩咁艱難啊？3日唔死得嘅，未必7日啲唔死得，飲水啫。咁樣你會得到答案㗎，知嘛？呢啲實際嘅行動嚟㗎。咁祈禱飲氣吟，千祈唔好乞，我係乞同上帝去乞，上帝會答應你。OK， 記得好實際嘅。同埋大改 ，next， 第7，冇離開神嘅教導道路 ，OK， 冇離開。何西阿第4章第6節講咩？我的民因無知而滅亡，你欺掉知識，我也必欺掉你，使你不再給我作祭司。做咩好多人窮？做咩唔發達到？做咩冇成功？因為冇知識啊！OK， 冇去讀啊，冇尋求知識，冇尋求智慧，冇尋求神嘅道路，所以仲係咁辛苦咯。我問啲後生嘅，你邊科最差啊？英文啊？算術啊？咁你有咩辦法去解決啊？冇啊！我最好笑係同我同阿 Amanda 講起未考試9號位嘅時候，我講你最差係邊科啊？佢講係咩啊 ？Accounts 啊 ，Economics 啊，Commerce 啊 ，Commerce 啊。我講你點樣準備讀書咧？考試咧？你有去諗過去抄10年前、20年前嗰啲 question and answer 冇嗰啲答案啊？嗰啲考試嗰啲字啊，而家有晒嘛？冇喎，冇你點樣會考到 A 咧？我唔知你做咗咩啦。跟住考成績嘅時候，係攞到4個 A 講，其中一個係考到 A 係 commerce。我話多謝上帝，我都唔知你點樣考到，不過係考到好嘢，證明咧都係有做功夫咯，佢唔係傻咯，佢之後反省咯。真係，總之我睇到呢啲嘢，我自己啲好開心。OK， 佢有去尋求嘅答案啊！第8咧，冇做一個孤寒，冇做一個自私嘅人。OK， 冇諗住自己啫，成時呢個係最危險嘅。我知道，如果我係好成時諗住自己啊，諗住咩都諗住自己嘅好處啊，得有咩利益啊，有咩利潤啊，享受啊。OK， 呢個係一個唔好嘅態度。第9最緊要嚟，第9又翻譯咗冇咧。OK， 第9咧即時咧。你唔可以考唔到呢個試驗㗎，呢個考試係最重要嘅，係神會用錢嚟試我哋嘅人生，我哋嘅態度，我哋合唔合格嘅。如果你過唔得呢關咧，你關啲唔使過啊，因為耶穌講嘅經文聖經去分析嘅
嘅信息係超過60%先係講錢嘅。你睇真啲 ，OK？ 點樣從管理同埋講錢嘅？如果你 fail 呢個 money test，you will fail。所以今日你自己你對錢嘅態度係點樣？你要諗，攝高枕頭嚟諗，錢係咪牛車輪咁大咧？錢係咪你嘅信仰咧？錢係咪你嘅根基咧？唔係上帝，係錢，係我哋有幾多咧？如果你嘅態度仲係喺錢嘅身上咧，你就好危險性㗎啦。OK， 只係錢係好 important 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唔係講咩。如果你管理得上帝嘅錢係好好咧，錢會自動嚟越嚟多嘅，佢自動會嚟嘅，因為你信得住，你又用翻呢啲錢嚟投資落神嘅角度。好似振東外賣，我預算咗20萬，140千買嗰間屋，未必5000係律師費，有咩費？5萬幾攞嚟裝修。裝修到咁靚，你哋睇到我住喺嗰度。OK， 呢個係我個夢想，我個目標。OK， 雖然係中文堂做嘅事工，但呢個係我覺得神俾我一個啟示，呢個帶領呢個道路，所以我好有信心係去做呢個事工嘅。OK， 記得如果你 OK 冇好似講俾1/10，啱啱我會 show 你1/10係好重要嘅。做咩好重要咧？我覺得1/10係好似買燕梳咁樣啊！呢個燕梳係做咩咧？保你咩咧？保咩單咧？保你飽，你唔會窮，就係1/10嗰個奉獻啦。包你唔會窮，一定會有祝福嘅，就係聖經有講嘅。因為上帝講：如果你試驗我挑戰你，今日試驗我。如果我唔俾你發達，唔俾你祝福咧，我可以講上帝係呃你嘅，冇可能嘅。我哋嘅牧師，一個牧師教佢嘅仔，佢都係牧師嘅。另外唔會有缺乏，你一定要俾1/10。嗰陣時佢嘅仔雖然做牧師，未有俾1/10嘅。所以自從佢做咗1/10，佢真係睇住起嘅，可以買間屋超過100萬嘅。淨未必40歲啫。都好叻㗎啦 ，OK， 所以我同你講呢啲咧係神嘅祝福嚟嘅。OK，next，OK， 我哋嗱猶太佬個秘訣做咩佢哋咁有錢咧 ？OK， 呢個5個杯由呢度啊，做咩走咗咁多個杯出嚟㗎？哇，2、4、6、7嘅杯喎，走咗多2個杯喎，有人想幫我攞多啲錢啊 ？OK， 嗱猶太佬佢爸講：如果我俾你100蚊仔，你點樣用啊？佢哋教佢啲兒女係點樣用啊 ？OK， 我俾你100蚊，so 佢會講 OK， 頭一個10蚊就係放學，係俾1/10係俾上帝嘅1/10。第二個 OK，next one，OK， 第二個係咩？你讀啊！第二個係俾咩？係俾做善事啊，啱冇？第二個做善事 ，OK，offering。第三個咧係儲錢嘅 ，OK。第三個係儲錢嘅，儲錢 ，OK。第10蚊係第四個咧係投資，投資係雙倍嘅，我雙倍。放100蚊呢度，投資係雙倍嘅。跟住咧一半咧58先係俾你使用嘅 ，OK， 呢個係攞嚟使用嘅。即是佢揾100蚊，佢可以使用50蚊，其他佢一定要第一俾1/10，第二要儲錢 ，OK， 第三要投資，識投資。所以咧猶太佬咧細個教佢哋咧，佢哋就跟住呢個方式嚟點樣使錢嘅。呢個使錢係佢哋嘅秘訣，發達嘅秘訣嚟嘅。OK， 如果你識用呢個方式咧，你都會發達嘅 ，OK？ 你都會有得到一個咩？因為如果你擺喺投資咧，投資係好快嘅。如果我退休咗，我係都係要靠嗰啲被動嘅入息嚟咩啊？支持我個生命㗎嘛 ，OK？ 有時上帝祝福我，哇，用開幾十萬，上帝都會俾翻幾十萬我嘅，因為我投資得啱。變咗，冇缺乏嘅喎。
用咗咁多錢，仲有咁多錢一樣喎，唔錯喎。唔係靠我啊嚇，係靠上帝，同埋上帝派啲人教我邊度投資。我唔識嘅，我唔係識晒嘅，上帝會派啱時候啱嘅人嚟教我投資嘅。OK。仲有咧，如果你愛做一個你愛發達，你一定要有一個咩態度啊？係一個態度係講乜嘢都得嘅，我咩都做到嘅，好似聖經講萬能嘅，冇一樣嘢唔得嘅。OK， 所以聽到嗰啲人如果講唔得咧，我唔會聽嘅，因為如果正式諗清楚，乜嘢都可以做到嘅。如果係上帝嘅旨意，所以 all things are can， 同埋一定要勤力，仲係最緊要一個重點係。如果你愛發達，你要跟咩人啊？啊，跟咩人？跟咗成功嘅發達咗個人啦，啱冇？跟個窮光蛋，你會發達冇咧 ？OK， 所以我講好多牧師咧，如果係跟住嗰啲咩嗰啲舊約嗰啲教嗰啲舊嘅思想嘅咧，佢哋自己做牧師都未發過達，佢點樣教你發達咧？冇可能㗎嘛，啱冇？佢都冇做過生意啊 ，James， 佢可以教你做生意咩？冇可能噶嘛！佢自己都冇領受過佢啲咁樣嘅咩？去上嗰啲上嗰啲讀佢哋嘅咩啊神事學院嗰啲啊，佢冇教你點樣經濟嗰啲點樣管理噶嘛？佢冇讀過 management， 冇讀過 finance， 點樣教你發達？頭達就有啦，係咪？所以一定要可以發達，你要跟到啱嘅師傅。OK， 我多謝上帝呢個教會咧，巴西基同我都係。講經濟嘅，講投資嘅，同埋我哋上帝教到我哋所以上帝派我哋一齊，我都好明白。一啲嘢我好叻，有啲嘢巴西基好叻，因為訓練到係咁樣嘅。講嗰啲點樣去老咗啊，買咩保險咩咁啊，點樣去投資啊，咩嘢係點樣分身家啊，嗰啲佢好叻過我唔識啊。OK， 嗰啲佢叻過我。前邊嗰啲我得啊，拉尾嗰啲係佢搞掂啊，所以我好事我好放心嘅，你幫我搞掂晒。OK， 所以呢個係一個第一，我哋嘅教會係有呢個恩膏，我覺得有呢個恩賜係祝福我哋呢個教會嗰啲邊個嚟聽嘅，係佢係有一個機會得到呢個恩膏同恩賜揾錢嘅恩膏同恩賜。第二咧仲係咧係。醫治趕鬼醫病嘅醫治我哋係呢兩樣，我哋出名係呢兩樣，我覺得啦。OK， 所以咧係，如果你哋有問題咧，咩問題可以揾我哋，冇問題嘅。我哋嘅心態係想每一個人冇缺乏最少。OK， 最好係你哋冚唪唥係豐豐盛盛興盛嘅，冚唪唥係旺旺嘅，個個都好好嘅。OK。所以仲有好多嘢祈禱分析嘅，不過我唔會再整個 sport 卡出嚟有型冇啊？有型啊！不過咧，我想問你哋真心説話，呢個牧師應唔應該坐 sport 車咧？英文堂講發色波你唔可以坐 sport 車，我做咩？發色波唔係人咩？即係咩人有錢人坐車冇問題，做咩我坐 sport 車有問題啊？公平冇啊？不過你係啱嘅。有個牧師，我問啲牧師都係啊。No， 把手幫你攞嚟見到計劃嗰啲個窮人。我講耶穌都有講啊，窮人會永生都喺你邊皮㗎。因為記得冇嗰個咩啲瑪利亞未攞嗰個貴嗰個咩啊香水嚟抹佢咁樣講。耶穌都講啊，窮人會喺你成世都會喺你嗰度㗎，應該用嘅要用得啱時嘛。But 我老婆頭個反對，你唔好買堂車翻嚟啊！我唔俾你北我哋呢個屋企㗎，你掟咗去邊度？我心諗我咪北喺吉隆坡喺我仔女屋企咯，偷嗰度中意喺嗰度偷下行下翻返轉頭，係咪都得㗎嘛？係咪？不過我驚我老婆啊！我講得老婆都係咩都唔俾我。上帝，如果你愛我買咧，你要改變我老婆嘅主意。5年後都一樣，未有佢冇改變主意，之前唔可以買咯。我覺得係啱嘅，實在唔買都係啱。因為講我坐喺同 sport 車你成個爆落咧死咯，唱到我啊！啲牧師啊，呢個乜鬼牧師嚟㗎？揸 sport 車嘅，係啱冇？你哋真係贊成我唔買係咪
係咪？所以我講咧，得幾個中心跟講，波央你可以買，咁我就知道邊個係錫我，邊個唔係幾錫我嘅。我問我朋友冚唪唥，得一個勒督講波央去買啊！我心諗做邊個勒督叫我去買嘅？原來佢就嚟死啊！唉，佢就係50幾歲，佢仲係癌症，我唔知道佢就嚟死。後尾一年後，佢我好朋友嘅。波央，我仲喺癌症，我就嚟死啊！佢寫起嘅未死嘅嗰個信息俾我睇啊！我其中一個寄俾我，喊到我啊！原來佢都係信徒嘅，我唔知道係信徒。佢有威水咯，大把靚車啊！我睇哇，我幾個月有個靚車，幾個月 sport 車，跟住咩車，所以贊成我買嚟呢個車咯。我講你係其中之一個鼓勵我買嘅，多謝晒。OK， 所以咧我講係啱。如果上帝唔係叫我買咧，我唔應該買嘅。雖然我可以買，因為呢趟車唔係好貴嘅，一年嘅養佢嘅費咧，換埋4條帶一都係5000蚊啫，好平嘅，因為係Toyota engine嚟嘅。我研究過呢趟車最平嘅，不過呢趟車係好值錢嘅。5、6年前我想買133千，而家我睇死啦160千，我同我老婆講走機咗，因為我知呢趟車唔要落價㗎。所以我投資我買嗰趟舊嘅 sport 車，因為唔識做咧就蝕咗。我買翻嚟幾十千，做咗幾十千，70千。我而家賣俾我，因為變咗爛鐵咗，冇人識做咧，賣咗10千。跟住我朋友做咗，整翻咗做咗，可以賣幾多錢啊？120千啊！我同你講，嗰趟車係值錢，我知道但冇人曉做啊，巴羅，所以又蝕咗咯。所以有時有啲贏，有啲輸咯。所以我做一樣嘢，我都要諗過度過。賺唔賺錢啊 ？OK， 我個老細叫我斬啦，我講冇想講，佢哋未瞓覺，我講 OK。嗱，講到而家最後啦，睇咗50蚊去俾邊個啊？所以你會幾精神啲。OK， 大家眯埋眼祈禱，睇上帝俾我感動，我係俾邊個先 ？OK， 1、2、3，祈禱。阿爸天父，多謝晒俾佢哋仲係頂得住1點鐘，已經肚餓咯，嗬！長氣啲今日，18哥咧，上帝我希望咧。呢個信息今日咧提醒每一個對錢嘅態度係冇咁重要嘅，要大方啲，同埋要祝福別人多啲，用錢嚟開開心心使錢，冇咁計較，俾上帝嘅所得稅都要俾得開開心心，政府嘅做咩都要開開心心，冇睇錢睇到咁大，我哋一定要睇神。神係你就係咩？俾我哋做一個好管家，俾我哋做一個正式去幫人嘅，去尋求幫人嘅，係啲窮人啊，嗰啲有需要嘅人嘅阿爸天父。今日我祈禱俾我哋知道，今日要祝福一個人係邊個，我唔知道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有需要嘅咧，你可以祈禱，祈禱完咧，如果你有感動咧，可以同神姐講 ，OK。所以我哋又睇點樣嚟幫你。OK， 阿爸天父，我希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呢度會豐盛嘅生命，從來有得到心想事成嘅，因為我哋開心，你督促我哋嘅時候，我哋係好開心。最緊要係改變我哋嘅態度，我哋一定要做一個好管家，冇一樣嘢係我哋嘅，全部都係你嘅。我哋嘅問題係你嘅問題嚟嘅，阿爸天父，唔係我哋嘅問題。我哋要改革我哋嘅思想，我哋嘅舊思想。原諒我哋嘅思想錯開，我哋態度錯開嘅，我哋睇自私嘅態度冚唪唥唔好嘅。阿爸天父，教我哋犧牲自己同埋侍奉你，為你嘅國度同埋你嘅旨意嚟做你嘅工作。阿爸天父，俾我哋一個豐盛嘅生命，一個健康嘅生命，一個靈魂肉體都有得到祝福嘅生命。多謝超過我哋諗嘅、求嘅、想嘅。奉耶穌基督嘅名 ，Amen， 哈利路亞，praise the Lord。